一班中老年人有組織有預謀咁樣喺清遠水庫邊放生成千隻貓。我都唔講究竟你哋喺水源地做呢啲嘢會唔會違法啦，我就又同呢啲有呢類興趣愛好嘅叔叔阿姨傾下偈，有冇法子我哋啲後生同你哋好好地交心咁樣傾一次，有機會搣甩佢斷尾嗰種呢？係唔係你哋將我哋養大成人，其實你哋係一啲最基本嘅常識都冇嘅呢？我哋做仔女嘅其實可以活到今日，純粹係因為我哋自己命硬啊！公園池塘放生巴西龜，河邊放生礦泉水，岳卓線放生珠江。喂，你哋唔單止喺養生界叱咤風雲，喺放生界同樣係創意無限。一貨車貓係你哋真金白銀使錢救落嚟嘅，似乎你哋嘅發心咧係善意嘅，但係你哋有冇諗過呢啲貓好可能佢本身就係流浪貓嚟嘅呢？你會唔會只係幫佢哋換咗個流浪嘅區域呢？你仲要係換咗一個冇嘢食嘅地方？如果佢係寵物貓呢，就更加慘啦！流落小區呢，佢都未必有啖好食，你仲要放生佢去山區？喂，如果咁樣可以積功德，我係咪可以將隔離屋嗰隻和尚鸚鵡放生去荔灣湖啊？頂呢個肺關我咩事啊？阿叔阿姨，我知你哋係好心嚇，但係我哋後生仔女真係好想同你哋講句心底話，與其將啲貓狗拋去荒山野嶺，不如週末一齊去動物救助站嗰度做下義工。你睇下嗰啲流浪貓絕育之後幾得意，仲可以同啲孫仔孫女一齊嚟餵貓糧。手機冇電呢，就話可以隨手掃個充電寶。但係如果你要充功德，掃啲貓落水庫，你其實都知係行唔通㗎，係咪啊？點讚啊正能量！